千家話，文師咁咧，上幾個月嘅千家話咧，我哋咪介紹咗即係成間學校即係唔同樓層有啲乜嘢嘅房間，即係佢哋係點樣去有啲咩用途咁樣啦。咁不如喺呢一度咧，我都考下你記唔記得咧？即係將來我哋恩田堂喺呢個新校舍裏面可以運用嘅地方係有邊啲地方咧？又考我唔到嘅。如果講咧，淨係恩田堂運用嘅地方咧，就係有1樓嘅恩田堂嘅辦公室啦。咁至於其他嘅空間咧，恩田堂咧可以喺星期六嘅晏晝啦，同埋星期日嘅全日咧都可以隨便嘅咁運用嘅。冇錯啊！咁咧其實不過咧，我哋喺之前嘅介紹咧，其實有一個地方大家我哋係從來冇介紹過俾大家聽㗎喎。咁所以咧，今日我就不如趁呢個時間咧，同大家分享下。咁就麻煩即係簡報員啦。嗱，呢個地下我哋咧紅色圈嘅嗰個地方咧，其實就係一個員工嘅宿舍嚟嘅。咁我哋咧就希望將來即係我哋就會將呢個員工宿舍嘅呢個部分啦，我哋就會去設計佢咧成為一個嘅祈禱室。哇，好開心啊！我哋有呢個嘅祈禱室啊。係啊，下一版啦。咁呢個祈禱室咧，其實我哋就係好想就可以俾弟兄姊妹啦，可以作即係個人或者小組祈禱嘅一個用途啦。咁而家我哋裏面嘅陳設，我哋都其實設計緊㗎啦。咁就希望喺裏面都可以幫助到弟兄姊妹咧，可以更加專注去禱告啦。譬如即係我哋設計裏面構思嘅裏面都其實有個地台啦咁樣。咁所以都邀請大家即係紀念咧，我哋即係嘅設計師佢都即係好有想法，即係咧去希望將呢一個地方咧打造到成為一個即係我哋恩田堂嘅一個禱告嘅中心。哦，好啊，咁啊，將來我哋嘅恩田堂嘅辦公室咧，就會咧設置喺1樓啦，係啦。咁樣屆時咧，所有嘅傳道同工啦，同埋幹事咧，都會一齊啦喺度辦公噶喎。同堂下嘅聯繫咧，會更加嘅緊密啦，亦都咧可以有效咁推展堂校事工嘅。係啊，真係好啦。咁我知道咧，其實今個月啦，我哋各個團契咧都為着即係遷校建家嘅事情咧去禱告嘅。咁應該有啲團契我都知道咧，佢出咗去我哋新校舍嗰度有一個 prayer walk 啦。咁我喺呢度咧都邀請弟兄姊妹，本來今日我哋係想如果之前未參與過即係呢個禱告嘅話，或者 prayer walk 嘅弟兄姊妹可以咧一齊去參與。咁但係因為今日天雨啦，咁我哋呢個活動會順延到下個星期。如果之前你冇喺團契嗰度參與過即係一個 prayer walk 去為我哋遷堂建家禱告嘅話咧，邀請大家下個星期咧可以喺崇拜之後可以去參與啦。開心嘅時間咧，真係過得特別快。下個月咧就再同大家咧千家話咧就再見啦。好啦，咁記得係啦，大家如果未 subscribe 咧就快啲 subscribe 啦。唔該晒。唔該晒，拜拜。